大家好，我係 Daisy，今日同你睇呢個係碧桃花園一個筍盤一期嘅648尺高層單位，東南向3房一套，即係一齊嚟睇。啱喺個門口入嚟，咁而家係香港晏晝6、7點嘅時間啦。咁拉住紗簾着咗燈咧，成間屋好溫馨，好舒服啊！飯廳位已經有張4人餐台啦。咁廚房咧就做咗開放式，入邊個櫥櫃啊、電器都非常之乾淨企理嘅，成個擺設得很好啊。因為業主係長期咧就係喺外國居住，一年都係翻嚟1、2次嘅啫。嗱，我睇下個客廳就有陽台啦，東南向高層，望住對面嘅山景同埋泳池景。入嚟房間睇下啦。第一間就係呢個客廁啦，咁啊明窗嘅。呢度原即係浴缸，咁佢已經改咗做咗淋浴區，單位乾淨企理啊，隨時即買即入住。嗱，呢個第一間房有張雙人床、衣架，景觀同個客廳係一樣嘅。咁啊，業主就話：哎呀，放喺度咧好浪費啊，想賣咗佢。而家嘅價錢係一定有得傾㗎啦。第二間房景觀就更加之清晰，望住個山景啦。呢個主人房咧，咁佢用嘅係浴缸嘅浴室啦。咁啊，業主就將個原積嘅洗手間嘅門啊調咗，唔好對住個房間嘅，呢度擺咗衣櫃嘅位置。嗱，你如果對呢度有興趣，好即刻打電話俾我。業主話過幾日就會飛走噶啦，你睇下有冇興趣？即刻約我，我係 Daisy，92070684，多謝。